健康無價，生活解碼，歡迎嚟到健康媽 Channel，一齊用有趣角度拆解健康資訊。陰陽科、鵝不食草、木蝴蝶，呢啲名聽起嚟咁特別嘅中藥，個名係點嚟嘅呢？同動物又有咩關係呢？相傳南北朝著名醫學家陶弘景某日咧就採藥喎。聽到咧牧羊人話山羊食咗樹林入邊一種怪草之後咧，陰莖極易勃起啊，長時間堅挺不萎，仲同母羊瘋狂咁交配添啊！於是咧陶弘景就抱住好奇心反覆驗證，證實咧呢隻野草咧果然有壯陽嘅功效喎。於是咧就將呢隻藥載入藥典，並因此咧名為陰陽科啦。而現代嘅藥理同埋化學研究都證明，陰陽科能夠補腎壯陽，有促進性功能嘅功效，因為佢可以刺激人體產生雄性激素，有助促進精液分泌，刺激感覺神經，激發起性慾，令陽具更容易勃起啊！佢以口服煎湯藥為主，亦可以製成藥粉、藥散、藥膏或者浸酒。陰陽科不論男女都適用，只要出現腎陽虛症狀，例如男士面對陽痿不育，女士發現自己性冷淡、難成孕，都可以服用㗎。相傳有個住喺農村嘅小朋友，自幼就患咗鼻炎喎，經常鼻塞，仲會流出惡臭味嘅黃龍鼻涕，所以冇人願意同佢一齊玩啊陰公。有一日，佢幫屋企人咧就將鵝群咧趕到山邊食草喎。餓壞咗嘅鵝群咧見草就食，唯獨咧有一種草咧又鮮又嫩，佢哋一啖都唔肯食喎。小朋友就好奇攞起嚟聞啦，打咗個乞嗤之後，個鼻咧即時唔塞咯。之後咧佢就每一日攞少少嚟咁去聞，慢慢之後咧就醫好咗佢嘅鼻炎，而且咧亦都冇再有流膿嘅情況出現啦。自此咧，其他人咧就將佢名為鵝不食草。中藥大辭典曾記載過，鵝不食草歸肺、肝經，能夠止咳平喘，有通鼻嘅功效。更曾有大學研究指出，鵝不食草係一種黃酮類嘅物質，可以減輕敏感嘅反應，有效改善鼻敏感症狀，主要治療風寒感冒引起嘅鼻塞、流鼻水、頭痛等疾病，可以煎藥內服或者中爛佢愛嚟塞鼻都可以。木蝴蝶並非真正嘅蝴蝶，而係來自紫葳科嘅植物。每年秋季都會從其成熟嘅果實取出種子，曬乾入藥，多用作治療咽喉同埋外感引起嘅肺部疾病。因為每一粒種子都有好薄嘅白色半透明膜包圍住，俾風吹起時就好似翩翩起舞嘅蝴蝶，因此咧就叫佢做木蝴蝶啦。佢係一種常用嘅中藥，主治肺燥乾咳、咽喉癢痛、聲音沙啞、肝胃氣痛。最簡單嘅方法就係直接沖茶嚟飲，亦都可以添加其他嘅中藥一齊使用。如果配以紫丸川配，就可以發揮更大嘅止癢鎮咳功效。現代藥理研究發現，木蝴蝶嘅成分有抗炎、抗過敏嘅反應，亦都有利尿、利膽同埋預防動脈粥樣硬化嘅作用。更有學者發表老鼠實驗研究結果，證實木蝴蝶能夠抗衰老、防治心血管病同埋鼻咽癌。每個人體質都唔同，加上以上藥材需要配以唔同嘅草藥，服用一段日子先至可以發揮出功效，所以服用前最好諮詢中醫師嘅意見啦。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條片嘅話，不妨 comment、like 同 share 出去，等我哋同更多人一齊健康解碼。想知道更多健康資訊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撳埋隔籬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新片啦。